去食飯嗰度點樣安排？會唔會俾你個拍晒？會唔會俾你個拍晒嘅？我都有影，都幾多人㗎真係。哦，咦啊，揼起兩隻手指。高老超同埋阿邊個啊？高老超啊，阿倫啊。誒，嗰邊歐陽。元寶落咗馬啦。係啊，第二個。佢傳聞就話佢咧就話元寶謙咧就係啦，未傳嚟㗎嘛。跟翻嚟㗎啦，所以佢老母咧始終呢度又收拾都係得，咁就賺錢。冇表達。好大棚啊！好大棚人啊！誒，我冇事㗎，唔會啦，冇事啦。你講住啦。影相用證據啊？係啊，我係掩仔啊。人嘅聲。